學習嘅旅程入邊啦，咁其實我都好多嘢係唔識嘅，係啦。咁唔識唔係一個放棄嘅藉口咯。咁我哋就要有下一步嘅行動。咁所以我唔知道，但係係啦，咁就會係我嘅呢個詞語咯。Hello， 咁我係 Patrick 啦，係啦。咁我喺2024年喺教大畢業啦。咁當時讀嘅咧就係人工智能啦，同埋教育科技。依家咧我就喺教大嗰度翻咗嚟教大做咧研究助理，主要研究嘅方向啦，其實都係同 AI 相關嘅。都係 machine learning 啊、deep learning 都比較新興啦。估唔到依家係啦，generative AI 咁先進咁犀利，都好彩自己嗰陣揀啱咗。咁嗰陣做 final year project，5G 就啱啱興起啦。咁我哋好多 5G 嘅基站啦，其實要 optimize 向前行嘅時候，我要預測我哋去下邊一個基站，先可以獲得更加好嘅信號咧，寫一啲 AI 嘅 model 去 predict 個用家嘅下一個嘅基站啦。可以等啲老師去 input 一個作文，一篇英文嘅作文啦，係啦，咁就喺唔同方向，例如 grammar 等等嘅地方去做一個評分咯。AI 應該係一個協助嘅角色嚟嘅，係啦，咁始終人同人都需要有一個即係正面嘅交流啦，都需要我哋人去教咯，係啦，而唔係用一個科技去取代咯。我覺得出路嚟講算係多元嘅，因為我就呢科啦，咁我有啲同學去做咗老師啦，有啲可能做程式嘅，係啦。